有啊，你唔好去嗰度啦。點解係咁會大嘅？你去圈內我想揾個地方執嘢嗰度而家。我架車係咁回帶，唔知咩事。好叻啊！好叻啊！唔係啊，呢度我大架車係我唔加速都大架車啊！係會啊，唔關事啊，係嘅，大架車會咁。哇！北嚟嘅，我而家槍都冇支，乜都冇執過。咩問題？唔關事，佢係真係個場好拎得到我而家揸唔到車嘅係。你哋呢度執過未？我乜都冇啊。未啊未啊，你執咩？你執啊？嘢都未執過。執咗先啦，你執咗先啦。我騎住馬先啦，舊私家車留俾你哋。都得。係啦係啦。你揾到嘢，你都要執嘢先嘅。係啊，太遠啦，一拆個圈自己嚟。留咗架車俾你哋。雲吞我跟你。邊行邊執啦，做啲揾夠4架車啦，而家。S 城有人，冇呢個唔好去。通常都有人。有，應該有。琴日都有人跳啊，好冇啊。哇！我得一頭加8M 實際 ，OK 啦，入咗先。入咗圈先啦，嗰度。車唔好開。有雲吞喺住。藍點嗰度有車拆佢，有機會有車拆。有可能有。執埋嘢。好似見到隔佢間屋都好肥。甩甩地啊！呢個位，睇住樓下個房區有人。應該下邊呢架車藍點嗰度可能有電單車嚟過喺度。我嗰個位有電單車停咗。應該有人已經轉移咗入圈啦，已經去。有人打我，係冇啦，2架私家車啊，不跌架私家車。有啲瞄住我呢個位可以打佢哋。係咩位而家？喺我前邊咯，前邊。2架、3架。唔停車打你打唔到啊！停咗啦，有架停咗。有2架撞咗佢哋度。唔係我跟到，後面仲有架車撞緊過嚟。你手點啊？手點？有人停咗啦。我一隻都撞緊過嚟。左邊仲有個 buddy 啊，2隊嚟㗎。係仆街。唔好出外邊啦，有另一隊抽水。救緊人啊！冇，佢都係遠處有隊友架啊，冇得搞啊，大佬你呢個位。冇啊，佢有仲有2隊喺出邊架緊你哋。冇。唔關事啊，根本啲人轉移嘅時候